咩嗰4000蚊。我心諗，喂大佬，政府一掉呢個 plan 出嚟，啲人喺呢世梗係喂4000蚊點啊？係咪先？咁低嘅人工，咁我即刻可以炒晒依家嗰班換晒班4000蚊翻嚟，係咪先？依家唔係我哋競唔競爭力嘅問題嘛，人哋已經係用賤價嚟買我哋嘅競爭力啊嘛，啱唔啱先？所以我要反對。曾俊華高薪厚祿，大學生任人魚肉。多謝晒各位。多謝。跟住同我位朋友喺嗰度舉手係咪？係。各位，4000蚊出嚟，都仲未夠還關窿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可以講喺度求其清一件，都孭過去曾俊華，係咪啊？大概有30萬，大概有30萬，我哋就4000蚊，係咪啊？但係要價錢，你覺得值唔值？唔值，曾俊華唔值。所以今日我哋要曾俊華返屋企瞓覺，係咪啊？瞓覺，曾俊華，曾俊華，曾俊華，食屎！曾俊華，好，頭先我同咗朋友係咪想出嚟發表意見？好，如果唔係咧，我請社民連立法會議員陳偉業講兩句。大家知唔知咧？嗰啲叫初空嗰啲喺呢個幫特首選印幾多錢個月啊？喂，識初空就可以7萬蚊個月㗎啦！你識唔識啊？大家齊齊搓住個空上呢個政府總部，我哋都要7萬蚊好冇？所以呢個政府咧變態啊！係咪變態啊？啲廢柴公公就30-40萬一